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你哋有冇發覺，同3歲以下嘅小朋友講故事，佢哋晚晚都要講同一本故仔書喎，講到你自己都覺得好悶，好悶啊！但係佢哋唔覺得悶㗎喎。我想話你知，係好正常㗎。3歲以下嘅小朋友咧，佢哋係中意重複聽同一本故仔書㗎。其實咧，3歲嘅小朋友，佢哋嘅腦仔咧，就係透過重複去建立佢哋嘅安全感。每一次重複對佢哋嚟講唔會悶嘅，每一次嘅重複係佢哋喺個腦仔裏邊，將佢哋混亂嘅世界、混亂嘅思緒重新變得有秩序。佢哋覺得下一個情節係可以預測嘅，所以佢哋覺得好安全。佢哋估中又覺得好有成功感。咁我哋家長喺重複之中，點樣可以帶嚟一啲新意呢？等我哋分享幾個小貼士啦。第一，用唔同嘅聲音去演繹嗰個主角講嘅嘢。今日可以用高啲嘅聲調，聽日可以用低沉啲嘅聲調，咁小朋友就會覺得好唔同，好有趣喎。第二呢，我哋可以專注唔同嘅細節，例如今日我哋可以講下主角。聽日我哋講嗰個繪本四周圍嗰啲配角，等小朋友睇多啲，唔係淨係聚焦喺嗰個主角嗰度。第三招咧就係玩填充遊戲。The first pig make a house with the，我哋停喺度喎，小朋友講 straw。喺呢個過程，佢哋由聽故事變做參與講故仔，佢哋嘅成功感會大好多噶。佢哋都記得草係 straw 喎。我哋亦都可以將故事同真實嘅生活連結。例如，如果我哋個故事講到去公園玩，我哋都可以問下小朋友，上個星期我哋去咗公園，我哋喺公園裏邊見到乜嘢啊？呢啲討論都用英文，咁啊令佢哋開口講英文。如果佢哋只係識講一個單字，咁都已經唔錯噶啦。所以下次你嘅小朋友又攞同一本故仔書要你講嘅時候，你唔好覺得頭痛啊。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